今日想同大家講一個關於百人斬嘅故事。話說咧，我從我嘅朋友咧得知一個我嘅生意上嘅夥伴咧係一個百人斬，即係話咧佢咧係見一個就同一個人發生性行為，跟住咧佢係有好多個性伴侶啦，過去咧係有超過成100個嘅性伴侶，而且咧係識咗嗰個男仔咧好短嘅時間咧就會同對方發生關係。以前嘅我咧，我聽到呢個故事之後咧都會不以為然嘅，就算百人斬又點咧，關我咩事咧？咁但係咧，當我同呢一個朋友咧做咗商業嘅合作之後咧，就唔同嘅講法啦。咁唔知咧，你作為創業嘅人咧，會唔會同一個百人斬嘅人做生意上嘅合作咧？點解咧我會有唔同嘅睇法咧？呢個朋友 A 咧識咗我冇幾耐之後咧，就會 sell 我嘢咯，就係話你咧去呢一度我嘅公司嗰度買嘢啦，咁就好抵噶，我哋啲嘢。我咧自己咧就好快就去買咗佢嘅嘢啦。咁我真係覺得，喂，朋友禮尚往來冇問題啊，即係我買你嘅嘢，我需要咪買咯，我信任得過你有基本嘅即係叫做質素咪買咯。咁點知咧好得意喎，呢個朋友咧叫我買完嘢之後咧，跟住咧我同佢講，我嘅產品啦，我公司嘅服務咧係咁嘅喎，我都相信你會用得到嘅，去聽下啦，了解下啦，話唔定你自己唔啱都好，都可以推介到俾朋友咧。我哋都係合作嘅關係啊嘛，正如呢個朋友講，我哋係合作嘅關係。咁但係咧，我發現咧，當我幫襯完呢個 A 朋友之後咧，好快啦，佢咧就會話，喂，你嗰啲嘢咧我就唔使噶啦，下次咧你再幫襯咧就再搵我啦，咁樣。咁即係好明顯啦，佢想我幫襯佢，但係咧就唔想佢自己幫襯我。呢個故事教咗我啲乜嘢咧？其實一個人嘅師德同埋一個人咧做生意嘅風格、做生意上面嘅價值觀，睇落冇乜關係，但係其實咧有關係之極啦。如果一個人咧佢係百人斬，同一個人識咗冇幾耐就已經可以同對方發生性關係，即係話佢覺得一段關係好快就要收割，好快咧就要割禾青，好快咧就要從呢一段關係攞利益，佢咧係唔會諗長期嘅合作夥伴嘅。咁一個咁嘅人又點可以同你做生意嘅合作夥伴呢？可能佢同你 friend 少少，其實都係扮 friend 嘅啫，好想咧你同佢買嘢，你同佢買完嘢之後咧，佢就走咗去噶啦，唔會再同你買，更加唔好講話咧會將你嘅產品推薦出去啦。咁嘅人又點樣可以同你達成商業嘅合作咧？呢一點係值得我哋深思嘅。所以咧，一個人嘅師德唔好，都意味住佢做生意上面並唔係一個好嘅合作夥伴。你同佢合作做生意，一定蝕底。